就會明我所講呢句嘅話噶啦。神對舊約子民嘅告誡，我哋睇到啊，成本舊約聖經，舊約子民聽唔聽啦？結果我哋睇到佢哋係亡國，所以即係意思話係忠言，但佢哋逆耳，唔聽、唔順服、唔跟，結果神嘅懲罰咪越嚟越嚴重，警告，終於就亡國，係咪？好啦，呢個就係舊約嘅事情顯示咗嗰個問題，神嘅告誡人係唔會聽嘅。咁我哋再諗到新約啦，新約嘅信徒就好似舊約嘅子民咁樣，一樣被告誡嘅。你同唔同意啊？即係唔係話去到新約就冇晒告誡啊，冇晒問題。其實嗰個邏輯一樣，到新約，新約信徒一樣會接受神嘅告誡。嗱，你睇耶穌所講論嘅有好多告誡，呢啲忠言同樣係逆耳嘅。咁我哋唔聽，結果又點啦？當然我哋再唔係一個國家，我哋唔會亡國啊，就可能所以教會唔係好似舊約咁係一個國度，神帶咗班子民一路去出埃及，又入迦南建立國家。今日教會嗰個處境唔係咁樣，咁我哋唔會亡國，咁係點樣咧？嗱，咁剛才讀嘅經文喺以下啦，我就五方面啦，同大家去分享有啲乜嘢嘅告誡，有啲乜嘢嘅忠言係逆耳嘅提定我哋。好啦，咁我哋睇第一點，少結果子嘅問題。OK。約翰福音15章第5、第6、第8、13章35節就提到呢個第一個嘅忠言逆耳咯，就係令到我哋成為咗邊緣人啦。嗱，我用邊緣人呢個字眼啦，冇錯，冇好清楚講到咁得唔得救嘅問題。嗱，我哋最緊張咧，其實就成日講得唔得救，其實係好自我中心，淨係掛住自己得唔得救。其實聖經好多警告，我哋好多時候就諗最緊要我得救咪得咯，其他啲我唔理啊。咁呢個咧其實係好唔成熟嘅一種嘅基督徒嘅諗法嚟嘅啊。所以我就改用個字眼，邊緣人，邊緣人好牙煙，得唔得救咧？聖經呢度冇講得好清楚，但係咁就足夠提醒我哋唔好做邊緣。嗱，第一點就係話少結果子。耶穌講嘅比喻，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咁就好緊要嘅就係話個枝子要常在我嘅裏面，即係話常在葡萄樹上面啊。然後我也常在他裏面。嗱，呢個我咧係耶穌啦。咁但係耶穌始終唔喺我哋嘅身邊噶嘛，係嘛？耶穌今日已經翻到天父嗰度啊，唔係好似昔日佢同門徒喺埋一齊，就我喺你哋嘅裏面。咁耶穌離開咗門徒啦，咁咧其實後面有講到第7節就我嘅話，就聖經今日常喺我哋嘅身邊啊，咁所以耶穌冇離開我哋，因為耶穌嘅話我哋可以讀到，所以耶穌仍然喺我哋嘅裏面啊，咁我哋就能夠多結果子啦。所以多讀聖經啦，就會知道點樣結果子。我哋唔好以為結果子啦係
係自動嘅，好簡單嘅。我哋要認識我哋結咗咩果子，有時我哋結啲係壞果子嚟嘅，唔好嘅果子嚟嘅。耶穌要求我哋結嘅係好果子啊！我都知信咗主之後，你一樣會可以結罪嘅果子噶。所以我哋係要結聖靈嘅果子，唔係罪嘅果子。新約每卷書其實都有提到點樣結好嘅果子啊，其實絕對唔難明白，只要我哋用心記。嗱，我哋現在好多人係退休啦，係得閒嘅。你每天你用幾多嘅心機時間去讀神嘅話語咧？還是用咗喺其他嘅事情上面、其他嘅消遣上面咧？嗱，咁每個人自己要反省啦。讀聖經其實係可以建立到趣味嘅，你用心機一定建立到趣味。啊，你可能話我冇讀過神學，我冇讀過原文啊，咁我嘅好多嘢係好容易明白啊。其實唔緊要，唔需要一定有好多神學訓練，只要你用心機，而家好方便啊！你讀下唔同嘅譯本，如果你有英文嘅能力，係咪？我睇一啲英文嘅譯本，就算中文都有好幾本好嘅譯本。咁有啲詞唔係好明，比較下啲譯本，其實都唔係好複雜。嗱，幾本聖經，幾本唔同譯本攤落嚟一睇，咁其實都可以幫助到你明白聖經啊。所以神嘅話就可以好清楚，我哋吸收到明白到，就喺我哋裏面，咁我哋就多結果子。嗱，第六節，不常在我裏面，即係話神嘅話唔喺你裏面啦。咁咧，你離開咗神，就好似啲枝子係冇果子嘅枝子，就被折下來丟在外面，就會枯乾。嗱，咁你有呢個有三個嘅應用嘅，枯乾，人就執起呢啲枝子，然後掟入火裏燒咗，結果冇果子嘅枝子咧就會被燒咗嘅。嗱，呢個唔係邊緣人嘅意思咯，燒咗係咩意思咧？我哋可能最緊張就咁即係得唔得救啊？嗱，我哋唔好咁功利去睇個問題，即係以為啊咁得救就唔理啦，燒咗冇緊要。但你個字眼就睇到係好嚴重噶，你就會被火燒咗。第八節，你哋要多結果子，我父因此得榮耀，你們也就是我的門徒。所以多結果子就係主嘅門徒。我哋今日話要跟從主做主嘅門徒，耶穌亦都呼召我哋歷世歷代嘅信徒要變成門徒。咁咩叫做門徒咧？呢度講得好清楚，多結子，結多啲好果子就係好門徒。其實喺到13章35節嗰度，亦都有再睇嘅。啊，你哋若彼此相愛嘅心，眾人因此認出門徒。所以彼此相愛咧，亦都代表咗就係我嘅門徒。意思即係話，點樣係我嘅門徒啦？就係多結果子。咩叫多結果子啦？彼此相愛就係其中一種多結果子。啊，咁就更加具體啦，係嘛？大家基督徒彼此互相去關心啊，咁呢個彼此相愛嘅道理啦，其實喺前一節喺呢度冇顯示出嚟啊，34節嗰度啦，係有講到呢個係新命令嚟噶。咩新命令咧？耶穌就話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怎樣相愛。當時咧就係主示範咗呢個。我怎樣愛你們，你們又怎樣相愛，就係為門徒洗腳。所以彼此洗腳啦，喺當時嚟講啦，就係一種相愛嘅表現啦。嗱，當然直接去理解洗腳啫嘛，點為之相愛？但洗腳就謙卑自己嘛，互相服侍嘛，呢個都係一種相愛啊。所以弟兄姊妹喺約翰福音裏面，其實提到呢種彼此啦。彼此嘅相愛啦，一個群體性啦，
係總共有提到3次咁多嘅。呢個新命令3次重複提到新命令嘅定義就係彼此相愛啊。但係我哋睇到最尾紅字嗰度就係話呢個愛嘅命令喺約翰時代開始失去咗啦。嗱，約翰福音係比其他一般嘅福音書同埋書信咧係遲咗20年之後寫嘅，即係表示咧係過咗20-30年之後啦，教會開始失去咗呢個彼此相愛，所以約翰要重新再提翻出嚟。如果計一計個時間咧，即係話第一代直接跟隨耶穌或者見到耶穌嘅呢班人啦，已經相繼去世啦。咁就係第二代嘅基督徒，第二代嘅基督徒啦，佢哋係冇直接經歷過耶穌嘅。咁開始啦，佢哋對於耶穌所講嘅彼此相愛啦，呢個命令就丟失咗啦。所以約翰要重新再提翻出嚟啊！咁呢個有啲說，可見你喺教會嘅轉變冷淡啦，可以一代人啦就會轉變噶啦，唔使好多吓，一代20-30年之後啦，就可以出現好大嘅改變。所以我哋有責任就係第一代要好好栽培好第二代啊，每代都有個責任就栽培好下一代啊。咁新命令當然啦，唔係只係個口號嚟嘅，實實在在點樣嚟到去結果子成為門徒啊？呢個結彼此相愛嘅果子就係最直接最白噶啦啊！做好呢樣嘢啦，其實已經係好足夠噶啦。所以求主憐憫我哋，幫助我哋。第二點啦。第二點就係背信棄恩，羅馬書11章20-23節。咁其實保羅亦都帶住剛才約翰呢一個嘅葡萄樹嘅概念嚟到去講吓，就睇到他們即係指到舊約猶太人神嘅子民，他們因為不信，所以被截咗落嚟啦。而你們即係話一啲外邦嘅信徒，你哋因為信，所以立得住，就你哋但唔好自高喎。自高咩意思咧？喺自高呢個字嘅原文啦，喺12章16節係有再出現嘅，我呢度冇顯示啊，我讀俾大家聽，就話要彼此同心，不要自氣高大。自氣高大呢個字咧，就係自高呢個字嘅原文啦。我可以譯佢做即係話心高氣傲啊，倒要俯就卑微嘅人。嗱，心高氣傲，唔肯俯就遷就嗰啲初信啊，或者比你冇咁多神學知識啊，呢啲卑微軟弱嘅肢體，咁其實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可以係被截下來噶啦。所以幾嚴重，所以唔一定係作奸犯科、偷啊拐騙呢啲事情先可以被截下來嘅。呢度提到話自高就可以被截下來自高我哋可能覺得冇乜問題啊，係嘛？又即係心高氣傲係好嚴重嘅罪啦。但係喺呢度嚟講，如果保羅所提到嘅就係可以係好大嘅罪。所以呢度話你反要懼怕。21節，神既唔愛惜原來嘅枝子，即係原來猶太人也唔會愛惜你外邦嘅信徒。所以我哋睇到舊約新約皆要問責嘅，舊約嘅子民、新約嘅信徒，全部都要向神問責，各有各嘅問題。所以我哋用舊約嗰個嘅
圖畫舊約嘅呢個嘅神子民呢啲嘅事蹟，就得着警告，得着學習。喺新約時代啦，我哋就要避免呢一啲啦。所以唔好以為我哋呢條接上去葡萄樹嘅枝子好穩陣，未必㗎，一樣可以接落嚟。廿二節，可見神的恩慈和嚴厲，向嗰啲跌倒嘅人咧係好嚴厲嘅。啊，跌倒就係自高已經係用跌倒啦。啊，要點樣啦？就話你長久在佢嘅恩慈裏，不然你亦都會被砍下來。而且他們若不是長久不信，仍要被神接翻上去嘅。即係話舊約神嘅子民，如果到新約嘅時代，佢哋謙卑，唔自高，守好神嘅誡命，聽神嘅話，神一樣會將佢哋接翻上去。所以接落嚟唔係永接落嚟，都有好嘅改變，駁翻上去。同樣，我哋信耶穌被接咗上去啦。如果我哋唔好，唔結果子，心高氣傲，我哋一樣會被砍下來。嗱，咁咪邊緣人咯。嗱，所以唔好以為咁穩陣，枝子被接到樹上一路咁入。求主提醒我哋。第三點啊，第三點，信同埋行為不相符，不相稱。希伯來書6章4至6第9節。嗱，宗教改革之前嘅10幾個世紀啦，一路認為希伯來書咧係保羅所寫嘅。嗱，希伯來書咧，你睇到佢係好猶太人嗰種色彩嘅。即係其實一樣喺10幾個世紀以內係認為係保羅所寫。所以希伯來書提到好多嘅警告啊、危機啊等等啦，其實係對帶住猶太人背景做咗基督徒嘅人嚟講，呢啲猶太人啦係向佢哋講話。嗱，猶太人當然一路好注重行為，因為佢哋甚至認為用行為就可以得救。咁而家佢哋信咗耶穌啦，咁有啲猶太人咧就矯枉過正，以為信咗耶穌之後咧就行為嗰方面咧可以唔使點理啦，淨係信就得啦咁樣啊。咁但係保羅要提醒佢哋，信心同埋行為要相輔相成，唔可以將佢分拆。所以喺呢度喺第4節就提到論到那些呢啲人係點樣啦？嗱，以下我用斜體就顯示呢啲人啦，幾方面嘅嚇，蒙咗光照，嘗過天恩滋味，與聖靈有份。嗱，咁呢個係好明顯係新約嘅信徒啦嚇，因為新約好講到清楚，聖靈係會差派住喺我哋心裏面，與聖靈有份，有嘗過神善道嘅滋味，覺悟來世權能嘅人，5方面。咁你睇到呢啲嘅人啦，即係得救嘅人，係咪？簡單嚟講，係因為與聖靈有份啦。啊，呢啲係好穩陣得救嘅人。點樣咧？就係佢本身個責任啦。佢要問下，就係第6節，如果佢自己係要離棄，英文嗰個翻譯咧 ，haven't fallen away 係喺新約唯一出現一次嘅呢個字。即係話呢啲人，如果佢自己係要離開神，自己要離開，咁當然因為
單獨一個字彼得嗱，我理解。不過我哋唔使太過去複雜去個意思其實清楚，就佢哋離開啦。離開其實原文就係離棄呢個字，道理呢個字都係翻譯加上去嘅離開咗神，即係話唔喺以上嗰5方面佢放棄啦，唔做。咁點咧？就不能叫他們重新懊悔了，重新悔改冇呢個機會啦，因為佢哋把神嘅兒子重釘十字架，羞辱咗神明明的羞辱他。中文有咁多個字嘅，原文一個字嚟咧，我顯示出嚟好長一個字，又係一個單獨喺新約出現咗一個唯一嘅詞。重釘耶穌上十字架耶穌第一次上十字架係咁偉大嘅事情，你犯罪要耶穌要重新再赦免你，咁即係等於耶穌再次上十字架再赦免我哋，係嘛？咁就係羞辱神。咁其實喺跟住嘅第7、第8節咧，係講到一個比喻去表示嘅，就係田，一個田被悉心嘅去灌溉嘅田，竟然係生出一啲嘅荊棘同埋蒺藜。田正常嚟講應該結出係蔬菜嘅，但係現在結出嘅荊棘蒺藜，就係話我哋嗰啲唔好嘅行為，荊棘蒺藜可以見到噶嘛，所以我哋嘅心田變成行為係可以見到，由荊棘蒺藜見到，所以呢啲惡嘅果子啦，係表示咗就係一啲可見嘅行為，行為係可以見到嘅所以我哋話有信心，但從我哋嘅結出嚟嘅果子呢啲嘅行為係咪相符啦？係咪兩者對稱啦？蔬菜就係對稱啦，荊棘蒺藜就係唔對稱啦。咁樣到第9節，親愛嘅弟兄咁我哋會點樣啦？咁呢個我們就係指到作者保羅，佢話我卻深信你哋，即係話你哋現在睇到書上呢班人，你哋嘅行為係強過這些，即係強過我以上所講呢5方面。即係話保羅其實係亦都安撫佢哋。保羅提醒，即係話啦，有啲咁樣嘅人離開咗道理，不能重新懊悔。不過我想安慰你哋，你哋唔係呢啲人嚟嘅，你哋嘅行為係強過呢啲，係好過以上呢5方面，而且係近乎得救啦。嗱，呢個中文嘅表達咧，係唔係咁容易理解？咩叫做近乎得救咧？其實我括住嗰度咧，就係嗰個意思啦。你哋係點啦？我深信你哋係行出救恩相連嗰啲更好的呢個係原文嘅直譯即係話你哋可以行為上面係行出嗰啲係乜嘢咧？同救恩相連嘅嗰啲嘅行為，而呢啲行為咧係更好嘅，即係話好過以上嗰5方面，所以意思就係話你哋唔使擔心你哋唔係好似我所講呢5方面嘅離開主嘅人，離棄神嘅人，你哋唔係嗰啲嘅人。但當然呢啲人可能係存在嘅，所以保羅先至要警告嘛。咁呢啲人咧，好明顯啦，就係不能重新懊悔啦。咁呢個邊緣人咧，就去到不能重新懊悔，即係話好似暗示一個機會，即係話再唔會再救啦，再冇救恩嘅機會啦。咁所以呢個唔係話冇呢啲嘅人㗎，有呢啲咁樣基督徒係離棄到係離晒譜嘅。所以求主憐憫幫助我哋，我哋都要小心，要謹慎。
好啦，第四點啦，有罪會先審嘅，即係先審我哋。彼得前書4章15、17、18節，你哋中間卻不可有人係做咗乜嘢啦？咁啊，舉例4方面啦，當然唔止呢4方面嘅，因為殺人、偷竊、作惡、好管閒事，當然啦，殺人就係好嚴重嘅罪啦。好少基督徒會做到呢一方面啦嚇。偷竊我哋基督徒好多都唔會做嚇。作惡即係作啲唔好嘅事情啊，我哋或者都盡量少做。但好管閒事咧，可能我哋都會係嘛？咩叫做好管閒事咧？啊，點解好管閒事被彼得睇嚟都係一個罪嚟嘅？嗱，好管閒事咧，其實喺耶穌嘅講論咧，有一個講法咧係似好管閒事嘅，就係話你哋看見別人眼中有刺，卻不看見自己眼中有條參。咁呢個咧類似好管閒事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同身邊嘅人，無論基督徒非基督徒相處時候，我哋好管閒事，就成日睇到別人眼中有一條刺。嗱，眼係好細噶啦，眼珠好細，好細眼珠入面有一條嘅刺，你都會睇到，即係睇到人哋嘅問題。但自己眼入面有條參啊，咁大條我哋都睇唔到啊。所以耶穌就話不要論斷別人，就係指呢個意思啦。多多少少同好管閒事咧，應該係相似嘅。所以意思即係話，有時人哋有啲咩問題，我哋唔好理咁多，最緊要做好自己先啦，係咪？我都經常勉勵自己提醒自己唔好成日話呢個不是，嗰個不是，睇到人哋有啲咩問題，係咪真有呢啲問題？有時我哋係睇得唔清楚嘅，唔係話你睇到係咁就係咁樣，佢背後嘅動機啊，咩原因啊，其實好複雜嘅。有啲嘢咧，真係你會好似法官咁樣去調查，先至揾到出嚟咩問題。但係我哋點會做法官調查？我哋好快就做咗法官，冇調查嘅法官就話佢有問題啊。其實往往好多時候係錯咗嘅，所以耶穌提我哋唔好亂就話做翻好自己先啦。你眼中都有條慘啊，仲嚴重嘅問題啊，自己有更嚴重嘅問題，做好自己本分先，唔好理人哋咁多啦。啊，理人哋嘅耶穌叫我哋就係相愛，彼此相愛。你越睇到人哋眼中有刺啦，就唔會咁愛嗰個人嘅啊。所以唔好理人哋有冇刺，或者真係有刺都好啦，唔好理咁多啦。你最緊要對佢就係相愛，愛佢啊，而反而提醒自己有冇條蠶喺自己嘅眼入面，自己有冇問題先啊。所以到17節就話啦，因為時候到啦，耶穌在來嘅時候，審判要從神嘅家起手添。審判唔係從世人起手，唔係從世界嘅罪起手，係從神嘅家入面嘅罪入面嘅問題起手。所以先審嘅係審我哋啊，唔係審世上嘅人啊。所以呢度話，若是先從我哋起手啊，嗰啲不信主嘅人，當然佢哋嘅結局可能係更加嚴重啊。不過同樣都係啦，我哋唔好以為係佢哋結局好弊好慘，從我哋起手先啊。嗱，我哋都知現在世界好亂啦，好多人擔心第三次世界大戰啊。咁咧，於是好多人會講啟示錄啦。我哋可能咧會好緊張，將來咧就係睇下嗰啲犯罪嘅人點樣被神懲罰啊？有啲咩跡象喺末世當中呢啲人去犯罪？咁我哋好有興趣會知道呢啲人，即係我哋係睇住世上嗰啲人，但唔好忘記彼得呢度提醒我哋，你先睇自己先啦，神嘅家先啦。
冇錯，世上嘅人係有好多問題，呢個係真嘅。但唔好以為我哋自己就必然冇問題，我哋都可以一樣有好多問題，我哋都係邊緣人啊。所以18節，若是義人係僅僅得救啊，僅僅得救啊 ，scarcely saved 啊，咁咩意思咧？其實呢個人箴言11章31節嘅嗰個箴言嗰個 LXX 即係話係70士，即係話係當時佢哋已經有一個舊約嘅希臘版本，就係70個拉比翻譯出嚟嘅，所以叫70士譯本。咁喺箴言嗰度嘅譯法咧，就會在世尚且受報。咁但到彼得引呢句話啦，嗰個希臘文啦就改咗少少，有啲意譯啦，就叫做僅僅得救。嗱，如果原本箴言嘅意思就係在世尚且受報，即係話在世上嘅日子仍然會被警告，仍然會有危機，尚且受報應。咁喺呢度彼得理解為在世上面嘅時候係僅僅得救嘅，所以呢度指到呢個得救咧，唔係死後嘅，係在世上嘅日子，你我仍然需要係保持嗰個得救，唔好令到自己僅得救啊！好管閒事都可以衝擊到我哋有呢個危機啦啊！所以呢度如果我哋義人 righteous 嘅人啊，呢度講到真真正講，即係信咗主被稱義嘅人，如果都係回到一個令到自己陷入一個僅僅得救嘅情況啦，咁嗰啲不敬虔犯罪嘅人將有何地可站呢？啊，所以我哋又唔好將個重心擺咗喺不敬虔犯罪人，反而睇翻我哋自己作為義人，你我都可以成為僅僅得救嘅人啊，就係邊緣人啦。好啦，第5點啦。第5點咧係燒毀工程，哥林多前書3章13至15節啊。我哋每個人一生啦，其實都係到等於自己建立一個工程，去將來交俾神。咁呢度就話各人嘅工程到最後喺那日子咧就會顯露啦，表露出嚟啦。咁呢啲工程咧，到時神會用火嚟到去試驗下呢啲工程，用火要試驗我哋所呈獻俾神嘅。咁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工程，如果經火燒咗之後仲存得住咧，就要得賞賜啦。所以意思就係話，我哋嘅每日所建立生命嘅工程要有永恆嘅價值，即係話你每天所生活所做嘅嘢，記住有冇永恆嘅價值咧？你所花嘅時間所落去嗰啲嘅事情有冇永恆價值咧？有永恆價值嘅呢啲嘅就會成為燒都唔會燒毀嘅好工程啦。所以15節，人嘅工程如果被燒咗，呢個燒咗就好似第一點嗰個我所講啊，就係葡萄樹上面嗰啲嘅枝子，因為冇結果子就被折下來，折下來就抌喺路邊就被燒咗嘛。所以第一點講到不結果子嘅枝子會燒咗，就呢度就工程，我哋嘅工程被燒咗，咁我哋就要受損，受損就好似邊緣人咁樣咯。我哋就會受虧損。咁當然呢度講到可能你我有啲安慰啦，但自己佢要得救嘅。雖然呢個得救咧係好似被火從火裏經過一樣。我引一本譯本，英文譯本就 Lion escape through fire，就好似喺
從火嗰種咧逃出嚟咁樣，冇被火燒晒。咁即係亦都似係好似僅得救咯。就僅從火裏面走出嚟。死唔去，即係等我死唔去。咁咧係冇錯，就算好似呢度講係得救咯。咁唔好開心住呢種得救啦。你睇箭嘴落去嗰度講就係屬於冇賞賜嘅得救。我亦都知嗱，保羅講佢在世嘅日子所走嘅路跑盡了，持守主嘅道就要得嗰個冠冕為賞賜，係咪？我哋好多時候基督徒誤會咗，以為咧，總之係基督徒咧，將來就會得賞賜啦。其實唔係噶，你睇新約裏面提到得賞賜嗰啲人咧，全部係指到為主擺上努力到殉道咁樣嘅，係努力去為主擺上一生嘅。當時喺嘅情況就係咁樣努力啦，係會殉道。我哋今日努力往往係唔使殉道嘅，但係我哋可能都唔肯擺上太多。要死嘅，反而佢哋新約嘅教會肯擺上。所以得救係得救啦，但係唔努力嘅話啦，係冇賞賜嘅。所以弟兄姊妹好老實講，我自己我都會覺得我自己都唔配得賞賜，因為我擺上為主嘅，我不配新約嗰啲嘅信徒去到殉道咁努力咁擺上，我自覺都不配冇賞賜。當然我哋會希望得救啦，但我哋更加應該係追求嗰個係有賞賜嘅得救嘛，係嘛？唔係淨係話僅得救咁就夠啦。從火裏逃出嚟嗰種得救咁就夠。新約全部嘅書信都勉勵我哋去追求到係有賞賜嗰種得救嘅，咁先係配得起主耶穌為我哋死。所以求主憐憫我哋，幫助我哋。好啦，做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啦。救恩嘅邊緣人係呢個邊緣人係點樣嘅啦？我哋會接受呢個因信得救呢種嘅神學，冇錯，你因信耶穌你而得救。但係唔好忘記，我哋好多時候啦係好片面去睇呢個因信得救嘅，我哋睇得唔全面嘅，我哋好片面好窄去睇，只係以為我因信咗耶穌咁我咪得救咯，好似即係寫包單咁樣好穩陣啦。咁我因為信耶穌嘛，咁我咪得救咯。即係可能好多人都係咁樣有咁樣嘅概念。正如香港好出名嘅作家佢已經過世啦。佢有提過，佢話信耶穌，我點解信耶穌？佢係晚年信耶穌，佢話信耶穌真係好好，信耶穌好簡單啫，信就得啦。咁當然佢信成點我都唔知但呢句話咧就係反映咗好多嘅誤會，以為信就得啦。咁剛才5方面有睇到，唔係淨係信就得啦，信帶嚟好多嘅自己生命嘅成熟改變等等，呢啲嘢全部要問責嘅。咁所以我哋唔好俾一啲神學嘅命題去阻礙咗我哋。有時有啲神學命題啦，就係我哋容易去記住信就得啦，一信一次得救就永遠得救，呢啲就神學命題啦。咁咧我哋就唔諗咁多嘢啦，一得救就永遠得救，信咪得咯咁樣。但剛才我哋睇到聖經作者咪咁講啦，我哋唔好俾啲命題有時呃咗我哋。我唔係話呢啲問題錯，即係呢啲命題講得太簡單。
剛才我哋睇到就聖經係全面地去講嘅，唔係淨係片面去睇嘅。聖經幾個嘅作者，重要作者都提到要全面理解得救，唔好做一個邊緣基督徒。邊緣基督徒就係5方面啊，少結果啊，嗱，當然冇結果子就更加牙煙啦，但少結果子都係問題。仲有背信棄恩嘅啊，希伯來書當然背信棄恩呢啲情況啦，作者已經講到你哋唔係嗰啲人，所以背信棄恩我哋一般基督徒未必會去到咁離譜啊，但少結果子呢個的確係好事實嘅，係咪？仲有信同埋行為不符啦，啊，信行為不符啊，呢個咧亦都往往好多時候係危機嚟嘅啊，但咧我哋亦都要小心啦，會唔會信行分得太離譜咧？咁呢個就危機啦啊，仲有跟住有罪就先審我哋咯。先審教會，所以唔好咁幸，好似我哋幸災樂禍式嚟睇世上嗰啲人，將來睇你哋點死啊咁樣嚇，即係用呢種嘅眼光，唔好咁樣啊！審係先審我哋先啊，到時調翻轉啊，喺基督嘅台前先審嘅，竟然係啲基督徒站出嚟先審先啊！仲有啦，燒毀工程。咁啊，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危機嚟嘅。我哋每天生活所建立嗰啲嘅工程，將來交俾神嘅係一種咩工程啦？啊，係你生命嘅代表作，你個代表作有啲咩代表作俾神啦？啲火燒一燒之後會燒成點啦？啊，當然如果你所獻上嘅係金子，經火燒就會成精金，但係咪金子咁美好咧？啊，求主又憐憫我哋啦！啊，所以。我哋唔好做邊緣人，唔好做個邊緣嘅基督徒。喺呢5方面，我哋自己都要重新去思想反省，求主幫助我哋，憐憫我哋，願主都祝福大家。